清清爽爽，一啲都唔會漏嘅沙姜白切豬手啊！好多人話夏天咧食豬手咧會好漏，其實咧按住我咁樣做咧，佢一啲都唔會漏，食起身又清爽又解膩，啱晒夏天食噶啦。嗱，起咗豬肉之後咧，隻豬腳就係咁樣嘅吓，我哋咧將嗰啲肉咧均勻咁樣鋪翻埋一齊，咁樣食起身咧會有皮有肉咧，更加之好食啊！你唔片嘅話，一大嚿嘅話，食起身咧就係得皮，有啲又冇肉咁樣吓。嗱，撒翻少少鹽，等佢有少少底味喺入邊吓。然後將佢捲起身啊！其實都冇咩技巧嘅，將佢捲實去，捲到靚仔。因為去咗嚿骨咧，放2個筷子固定佢，咁樣先好綁噶啦。唔係軟賴賴嘅話，好難綁。捲到大細均勻一啲，切起身咧就會比較美觀一啲，同埋即係皮同埋肉嘅分佈會多一啲咯。綁好咗就可以將佢先飛水先，飛好水之後咧，我哋攞去洗一洗佢先，去除佢嗰個泡沫啦。放埋啲薑、沙姜、蔥落去爆一爆先，爆香咗就倒啲水落去，咁樣炒嗰啲料咧就會更加之香一啲啦。2匙羹嘅鹽，增加佢嘅底味。放埋隻豬腳落去，放多個蔥結。最緊要加啲醋落去啊，白醋吓，加白醋落去咧，可以令豬手咧更加之白，同埋快腍一啲，仲要係冇咁漏啊，食起身。煮滾咗之後咧，中細火煮佢50分鐘左右就 OK 噶啦。煮咗50分鐘都夠晒腍啦，篤落去都篤到腍晒啦。再放入啲冰水入邊凍佢1個鐘吓，熱脹冷縮，咁樣食起身咧更加之 Q 彈又爽口啊！整翻個靈魂白灼醬啊吓，呢個咧用嚟點咩都好食噶啦。沙姜、紅蔥頭撈埋一齊，灒少少靚嘅花生油落去，激發佢嘅香味。倒少少生抽落去調一調味，最後滴翻2滴檸檬汁落去吓，更加之解膩清爽啦。凍完之後，我哋就將佢切成一片片，睇下幾晶瑩剔透。粵菜嘅經典沙姜白切豬手，爽口彈牙，一啲都唔油膩啊！最適合夏天冇胃口食啦。學識咗呢個沙姜豬手，你都係大廚啊！整翻俾屋企人食，肯定係讚不絕口啦。